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pha。大家見到個背景都唔同咗啦。終於就搬咗嚟新屋企啦。經過咗大概3個零月嘅裝修，終於搞掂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做一個開箱影片嘅。話說咧，我就3月份生日啦。咁我細佬咧就問我話想要啲咩生日禮物。咁我其實都諗咗一陣，因為咁終於咧我就揀咗我手頭上嘅呢個 keyboard 啦。咁就係 Remy 75嘅 keyboard 嚟嘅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大陸嘅品牌啦。咁佢主打咧就係非常之重嘅，同埋佢嗰個軸心咧係叫唔知咩可軸咁樣嘅。咁我個人覺得咧係非常之好手感，因為我細佬本身有一個嘅，咁我就生日啦，佢啊送多個俾我，而家即刻同大家開箱睇睇 ，Let's go！ Nana domo chico chico, big falls, kata verlo vigo vigo, nundo, bitumavana triple triple, kono, lungos en mi fiat, kalata verlo piag. 咁台面上咧就見到呢個舊嘅 keyboard 啦，呢個就係元祖灰 James Donkey 嘅 keyboard 嚟嘅，咁都係一個國內嘅牌子啦。我哋而家即刻開一開先啦。Remy 75，哇！一開嗰陣新電子嘢嘅味道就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張卡啦，咁佢就話俾你知係點樣連線落去個電腦咁樣嘅，同埋有一個就叫致消費者嘅解說啦。咁呢度咧有個 accessory box， 咁就係啲應該配件咁嘅嘢嚟嘅。呢一個就係 keyboard 主體啦，而家即刻拎俾大家望望先。佢呢個 keyboard 咧係非常之聚手嘅。大家唔知有冇同我同一個嘅習慣咧？呢個嘢我係唔會掉嘅，每次用完之後咧吸翻去，以免咧就好多塵咁樣嘅。包咗嘅，呢個一搣咧就冇得退㗎，寫住㗎啦嚇。開封後不支持退換嘅。咁喺開封之前咧都要索一索嘅。哇！新嘅鍵盤味道啊！就係呢個啦，黑色嘅鍵盤嘅。咁佢有咩咁特別咧？佢就係後面呢度咧就加咗一塊唔知係石定係不鏽鋼嘅物體咧，令到成個 keyboard 咧係好重好聚手嘅。變咗你打機嘅時候咧，個 keyboard 都唔會咁樣點樣移動到咁樣嘅。咁咧我係好唔中意有速成碼嗰啲咁樣嘅，所以咧就係純呢個英文字 keyboard 嚟嘅。咁我而家呢個 keyboard 咧，佢就係夜幕黑，咁我就係配呢個雪頂可軸，跟住就有呢一個不鏽鋼冰晶配重，即係後邊呢一塊，呢一塊就係嗰個配重啦。成個 keyboard 最重就係呢一塊。好均勻咁樣令到成個 keyboard 非常之聚手嘅。咁俾大家聽一聽呢個 keyboard 嘅聲音啦，呢個就係雪頂可軸嘅聲音啦。咁我哋試埋呢個空白鍵，非常之好嘅手感嚟嘅，我都非常之推薦俾大家去買。咁呢一個 keyboard 咧，人民幣咧，如果你買呢個雪頂可軸咧，咁就係大概500幾蚊人民幣左右嘅，好似係。佢有另外一個咧，就係叫做標配版啦。標配版嗰個就係另外一個軸心嚟嘅，嗰個就平啲，咁啊420幾蚊嘅啫。佢個主打咧都係呢一個重型少少嘅 keyboard， 即係嗰個 keyboard 就唔會輕易咁喐動到咁樣嘅，同埋佢呢個手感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我絕對推薦係買呢個雪頂可軸，佢係唔知點形容咧。以前我哋用嗰啲機械鍵盤啲咩紅軸啊、青軸我最唔中意，最嘈啊，咔咔咔咔咁樣嘅，有段落感咁樣啦，但係有啲嘈咯，係啦。咁呢一個我就覺得非常之滿意，俾大家望多次先。呢個就係我細佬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嚟嘅，非常之滿意啊！
咁我而家即刻就連線落去電腦度用新 keyboard 啦。今日呢個開箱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嚟緊咧，因為我都搬咗新屋企啦，咁我都會即係拍一拍我書房嗰個room tour 啦。其實書房我好細嘅，呢度係我特登揀俾自己用嘅啫。咁啊係啦 ，home tour 都可能會拍一拍啦，即係影一影屋企咁樣嘅。中意睇我影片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